Hello，各位街坊，歡迎大家收睇靚房記啊！我係 Tony，今日同大家嚟到我哋一個火炬片區嘅，睇一個我哋依家賣緊嘅屋苑。咁好多人都唔知道嘅，咁好多人會選擇翻坦洲啊、三鄉啊或者係神灣，都唔知道我哋位於我哋嘅火炬片區呢度，仲有一個寶藏級嘅一個樓盤啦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呢個屋苑嘅屬於入住率非常之高嘅一個屋苑，同埋佢底下呢一排嘅底商係非常之豐富嘅，豐富到咩程度呢？有我哋嘅星巴克啦、肯德基啦，同埋我哋中山本土最多連鎖超市嘅1+1超市啦。咁可以見到我哋呢度嘅人流都係非常之充足嘅。除咗以上呢啲原因，我哋嘅買嘢方便啦，煮餸買餸方便啦，同埋我哋嘅交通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除咗去翻我哋本市嘅公交車站，就喺我哋屋苑嘅門口，仲有一個我哋係翻我哋香港市區嘅大巴直通車啦，係可以翻到我哋香港嘅觀塘啊，同埋我哋嘅旺角油麻地嘅。票價咧係150蚊一張嘅票飛嘅，所以話呢個配套係非常之完善嘅。同埋咧，佢依家賣緊嘅所有房源嘅得房率都超過係90%嘅，價位都係1萬蚊出頭就可以上車呢度啦。依家仲有低首付5萬蚊嘅一個低首付可以上車。咁我哋一齊入去睇下嘅到底係點樣嘅先。依家就嚟到新達城嘅我哋售樓部中心。面前呢個呢，就係佢嘅沙盤啦，同埋我哋整個屋苑嘅一個面貌就係咁嘅。咁26棟嘅建築當中呢，就有7座係屬於我哋前排嘅商業體啦。咁後邊嗰啲就係我哋嘅住宅單位啦。黃色嘅頂上黃色牌呢啲就係屬於1期同2期嘅。依家已經係全部係買晒入住噶啦，入住率已經係超過咗50%，達到6成幾嘅。咁依家賣緊嘅就係黑色牌嘅，有11棟到我哋嘅20棟呢幾棟樓啦，實質就係247座樓嘅。呢7座樓呢就係我哋嘅3期依家賣緊嘅，主要推緊嘅就係11號樓同埋12號樓啦，係2梯4伙嘅。咁呢邊呢一座呢，就係屬於我哋新建嘅係酒店大廈啦，目前已經係封晒頂噶啦。如果呢個後期投入使用呢，係我哋整一個火炬片區目前最高端嘅一個升級嘅酒店嘅配套啦。咁我哋樓下坐返港嘅巴士，亦都係位於我哋售樓部面前嘅呢一個巴士站嘅。所以話呢度嘅配套係非常之充足嘅，我哋一齊上去睇下樣板間示範單位啦。呢度就係11座嘅3樓實體樓示範單位，亦都係喺呢邊。我哋先過嚟睇下個細則嘅，係96平方1034尺，傳統嘅樹廳一個設計。咁佢呢個戶型嘅得房率嘅話，已經係去到咗93% 嘅啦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呢個空間感都係非常之闊綽。咁呢邊咧係做咗一個I 字形、1字形嘅一個廚房嘅佈局，洗切煮咁啦，包括呢邊嘅一個生活陽台啦，我哋嘅洗衣機可以放喺呢邊係嘛？晾衫其實都可以晾喺呢邊，就你嘅主陽台都唔需要晾衫都冇問題噶啦。餐廳位置可以放個8人嘅中式圓台都冇問題。咁依家佢呢個係西式嘅4人位其實呢個空間感好闊落噶啦，即係你話比如嗰啲150斤、200斤嘅人坐嘅話都冇問題。呢邊就我哋嘅客廳，客廳對出去呢係一個朝南嘅主陽台。佢呢個戶型嘅設計呢就有一個特點嘅。佢喺陽台位呢個位置呢，佢就做咗一個多功能嘅一個開間嘅多功能開間呢，即係攝影師呢個位呢個地方，實質佢可以係將佢封埋之後呢，作為一個飲茶室或者係棋牌室，甚至係書房再嚟嘅雜物間，呢啲多功能嘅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呢個係新一期呢度嘅戶型嘅一個亮點啊！幾個主陽台都有呢啲設計嘅。
包括我哋嘅洗手間嘅乾濕分離3段區啦，都係做好之後交付都係咁樣嘅標準啊。陽改房個空間感咧，就雖然話唔係好大，但係咧勝在有一個大窗台，咁採光啊、通風啊，包括飄窗位啊，都利用得非常之好啦，係嘛？呢個客房呢邊咧就係中規中矩啦，啊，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啊，包括衣帽櫃嘅位置都已經接近有50公分深嘅一個尺寸啦。日常嘅我哋嘅啲衫都有地方放噶啦。咁主人房呢邊咧又有一個好處喎，洗手間咧咁佢又冇正對床頭嘅，雖然話係90幾方都做到咗2個洗手間嘅，係完全滿足到一家人嘅生活需求啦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飄窗台啦，啊，平時可以喺上邊走下棋啊，或者飲下嘢啊，都冇問題啦，係嘛？呢邊放衣櫃嘅位置啊，係嘛？呢個主人房，咁洗手間嘅門，主人房嘅套間就喺呢邊，係嘛？所以呢個就係比較適合我哋唔需要好多房啊，但係實際已經成1000尺嘅戶型嘅街坊啦。我哋再過去睇下其他大少少嘅戶型啦。新達城咧呢個戶型，另一戶型係比較有特點嘅，佢嘅面積係101平方，但係咧佢做到咗4房同埋雙陽台南北對流嘅，係有1095尺咁多噶。入門呢個位係屬於一個多功能嘅陽改房啦。咁實質呢度放張1.2米嘅床都冇問題嘅，或者你自己想飲茶啊，或者係我哋嘅棋牌啊，呢啲都冇問題，包括可以做 K 房都得啊。咁入到嚟咧係南北對流啦，雙陽台啦，係嘛？係一個係客廳嘅功能區啦，一個飯廳嘅功能區啦。啊，呢度同樣都可以擺個6到8個人嘅一個中式圓台啦，都冇問題嘅。啊，呢個係一個7字形 L 類型嘅一個廚房嘅佈局啦。呢邊就可以放個好大嘅雙開門嘅雪櫃啦，包括佢呢啲都做咗呢個頂上面嘅一個櫥櫃啊，呢啲係嘛3件套啦，都係配備嘅啦啊。呢啲星盤已經係尺寸都可以話係好大嘅啦啊，抽拉式嘅水龍頭啦，兩邊嘅一個功能區係嘛啊，包括我哋嘅生活陽台啊，生活陽台係呢個面積嘅其中一個亮點啊。嗱，出到嚟。實質佢呢個長度啊，已經係有接近6米嘅啦，5米幾6米嘅啦，係嘛？所以話空間感係非常之充足。咁再同大家講下啦，啱先講到96方嗰個戶型咧，就話有94%嘅一個得房率。咁好似我哋呢個戶型嘅話，已經係接近咗97嘅一個得房率嘅啦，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咁呢邊咧係睇翻我哋花園嘅一個主陽台啦，咁大家可以出嚟睇下。咁施工咧都係喺度好緊張咁做緊嘢噶啦。對面嗰邊咧就係我哋嘅2期啊、1期啊，咁啲泳池啊都喺嗰邊嘅。後期成個花園都係會貫通嘅，貫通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嘅花園呢啲每晚啊，你跑圈嘅話都已經係接近成公里噶啦。啊，每日跑圈嘅話，身體都非常之有素質啦啊！我哋過嚟睇下呢個我哋嘅房間佈局，同樣都係2個洗手間嘅一個設計嘅，2個洗手間設計，所以滿足晒成家人嘅生活需求啦。呢啲房間咧，咁你就冚唪唥都係將個飄窗係打咗嘅，啊打咗之後咧，哇，成個空間感真係好闊落噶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啲係嘛？仲有好多走動嘅位置嘅，呢個係衣櫃嘅。嗱，呢邊啦，呢邊有其中一個客房啦，係嘛？打咗飄窗之後，係嘛？個空間感。咁對面咧又睇出係我哋嘅商業體啦，對面嘅包括我哋嘅售樓部亦都係嗰邊啦，後期都係變成我哋嘅街坊嘅商業體啊，咁係嘛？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呢個伸展出嚟應該有2米嘅一個空間感啦，啊，2米嘅。實質佢嘅佈局咧就可以做一個7字形嘅衣帽櫃啊，
都可以，或者你喺呢邊做一排都冇問題。呢個主人房咧已經係接近咗15個平方啦。咁呢邊咧美中不足嘅，咁就係廁所位對咗我哋張床，又同啱先嗰個96方嘅又有少少區別喎。嗱，同埋啱先都講到啦，窗台呢邊係飄窗位打甩咗，呢個創意空間嘅位置已經係接近咗2.1個平方嘅呢個位置，一樣都係屬於贈送嘅面積段啦。呢個就係101平方嘅4房單位啦，3+1房。我哋再去睇一個更加大少少嘅。我哋睇下呢個最大隻嘅新達城嘅戶型，126平方啊，一共係有1360尺咁多噶。入門咧，佢都係做咗一個贈送空間嘅遊湖花園啦，已經係接近9個平方嘅創意空間啦。同樣可以做房間放1.2米嘅床，或者係茶室啦，係嘛，書房啦都冇問題。嗱，呢個126平方嘅，接近1400尺嘅。大家可以睇下呢啲空間感，呢度就足足可以放個10人嘅中式餐台都冇問題，或者係做個中島台咁，西式嘅一直過嚟都 OK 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生活陽台，生活陽台已經係接近有4米幾5米嘅啦。比如我哋日常嘅晾衫啊、曬衫曬被啊，都係已經非常之充足噶啦。呢邊接近一個4米嘅開間啊，包括我哋嘅重心接近有2米嘅一個重心，寬度咧已經係接近有一個8米嘅主陽台，睇晒我哋整一個花園嘅景色係非常之靚嘅。後邊嗰啲係16、17啊，20、21座嘅呢個空間感就非常之闊落啦，因為佢嘅成個積係非常之大啦，係嘛？廚房呢邊同樣係一個 L 型嘅設計，呢度可以放個1米嘅雙開門嘅冰箱啊，係嘛？都係呢個佈局，包括我哋廚房有一個大嘅窗台，咁平時喺度煮嘢食嘅話，一啲都唔會覺得壓抑啊，係嘛？佢呢個實質係做咗4+1房嘅，呢個就其中一個細房間客房，可以係對接翻我哋嘅主陽台嘅露台嘅位置嘅，都可以做貫通啦，或者你唔做貫通可以封埋嘅，成間房都會大好多。洗手間咁呢個戶型同樣都係2個洗手間嘅，乾濕分離嘅2個洗手間一個套間咁咯。呢邊一個房間佢係做咗飄窗打咗嘅，成個空間感都大好多噶。呢個126平方咧，實質就做咗4+1房嘅，可以話係5個房啊。呢個兒童房同樣睇翻我哋花園嘅一個景色飄窗都係打咗嘅，空間感係非常之闊落啊。最後睇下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呢邊咧就比較誇張啦，因為佢呢個120幾方嘅成個積係非常之大嘅啦。呢邊嘅一個大空間，再配合翻我哋呢個衣帽間嘅位置啦，可以做成個衣帽間嘅位置洗手間喺入邊啦，係嘛？嗱，呢啲梳妝台啊，男主人嘅衣櫃啊，女主人嘅衣櫃啊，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可以見到我哋呢條成條走廊啊，非常之長啊，因為佢呢個戶型係好大嘅，126平方，做到咗南北對流啊，雙陽台啊，4+1房，可以話係5個房啊。咁呢度就係新達城依家目前賣緊嘅新嘅一期嘅戶型啦，係非常之高嘅得房率，同埋咧又通透又通風嘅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我哋實地過嚟睇。快啲 WhatsApp 我哋啦！